常之興奮啊！咁因為咧收到唐朝嘅主將丁武，佢好遠好遠咧寄過嚟俾我張唐朝嘅最新大碟，並且咧仲有首次咧唐朝正式佢哋自己出品嘅 T-shirt， 因為嗰時我都同丁武講過你會唔會做 T-shirt， 咁佢就話未做，轉今次咧卒之就做啦。咁呢只 CD 係點樣嚟嘅呢？話說2018年咧就係唐朝樂隊成軍30年嘅紀念日子嚟嘅。咁喺北京方面咧就有15隊嘅 rock band 啫，係 cover 咗唐朝嘅一啲經典歌曲咧，就由丁武自己親自監製，就出版呢一張最新嘅叫做《搖滾唐朝30年》，演繹我心目中的唐朝嘅紀念 CD 嘅。大家好，我是丁武。今年是唐朝乐队成军30周年，借此机会感谢诸多朋友们多年来对唐朝的支持。前不久有朋友倡导呢，今年要为唐朝乐队录制一张翻唱专辑。这半年呢，陆陆续续差不多有15支乐队参与到了这张专辑的录制。就在昨天呢，我听了几首小样，就已经让我非常感慨和热泪盈眶。作為全香港幾百萬人咧，我係唯一一個即係連續搞2次唐朝專場嘅主辦者啦。咁同呢一隊樂隊當然有好深厚嘅情分喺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 Rock Into Band House 呢一塊鼓皮咧，咁都係佢哋嘅鼓手周年啦。趙年咧，佢係親手送俾我留念啦。咁而且就有曬喺唐朝所有隊員嘅簽名。在華語的 Rock Music 來說，唐朝是豐功偉績的，所以他們今年成軍30年，我都是要用一些方法去紀念，還有也都很希望大家知道唐朝有新碟出，雖然今次不是他們自己親自唱，但也是很有意義，因為承先啟後就是有15隊 Underground 也好，或者 Alternative 的 Band Store唱咗唐朝啲非常之經典嘅作品嘅，有最新唐朝消息咧，梁君琪當然會繼續第一時間喺呢一個唐朝嘅大本營為你報導。